囊退化會有啲咩跡象？我哋點樣知道自己我有無囊退化嘅潛質啊、跡象啊咁樣咧？係咁，無囊退化咧有幾個表現嘅。第一咧就係話嗰個無囊咧越嚟越細啦。譬如話佢覺得自己嘅頭髮咧越嚟越幼啦，咁甩出嚟嘅頭髮有啲粗有啲幼，有明顯嘅分別嘅話咧，咁就係有無囊退化啦。另外咧就係嗰個頭髮咧越嚟越容易開叉同埋攣曲。但係我哋男士短頭髮咧，好少睇到開叉，但係女士就好容易睇到啦。係啊，呢個開叉就係女士比較容易睇到啲。係。但係如果你見到條髮係本身係直嘅，突然間變咗攣嘅喎，咁好多頭髮都攣咗咧，就代表個無囊咧就亦都係退化啦，或者係又粗又幼，或者突然間又白又黑，即係本身條頭髮係黑色㗎嘛。咁如果黑色素嗰個細胞退化咗咧，咁就容易比較白頭髮啦。咁白頭髮都係無囊退化嘅一個表現嘅。因為無囊如果係完整靚仔嘅話咧，佢應該圓碌碌，條頭髮好完整咁出嚟。係啦，即係佢退化嘅時候，可能係咪佢萎失咗，可能變咗扁咗，變咗出嚟頭髮咧就會唔係圓碌碌嘅，即係個橫切面唔係圓碌碌啦。係啦，咁就容易變攣啦，容易變攣。即係變咗。